大家好，我是阿昌。话说咧，啱啱立邦嘅人就嚟探访过我啦，就摆咗一扎手信喺度嘅，咁亦都借花敬佛啦，庆祝我哋嘅五万订阅感谢祭啦。虽然迟咗好多噶啦，已经就迅速呢扎礼物，就啱啱抢，但系发觉原来咧抽奖系犯法嘅。所以你一定要想啲難題嚟折磨下大家嘅。我喺度坐喺度諗咗兩個字咧，就係、是、大家睇翻我哋裝吊櫃、裝抽油煙機嗰條片啦。我喺條片嘅中間入邊，我係用過邊個牌子嘅玻璃膠呢？最快答啱嘅朋友咧，就得到呢扎獎品啦。首先咧，有個立邦1988隻色嘅色板啦，我自己本身都有得本200幾隻色嘅啫，呢本嘢拎出嚟嚇都嚇死人噶啦。跟住有魷魚膠必備嘅5寸同6寸多功能油掃啦，4寸就攞嚟油水性手掃車油門嘅啦，3寸都可以啦，2寸就愛嚟油框嘅啦。而呢支勾掃，大家有冇見過呢？就專門係撩啲窄位嘅，譬如分體冷氣機個頂咧，你再點完油，跟住喺度撩下，撩啲色落去嘅，跟住一把1寸七鏟，仲有個精美月曆，係啦。總之最快答啱嗰個就係嗰個噶啦，跟住再電話聯絡啦。點交收法呢？就係、是、順豐到付嘅。所以是運費自備，自己給運費的。還有有些就都是些工具啦，就希望那些是會計劃 DIY， 又或者是會用到這些油鎖啊、飾板的業內人士呢去參加的。如果你抽來都是沒什麼用的呢，就不要浪費了它了。多謝大家。